你自己講去滑雪之外，你可以凝聚一班朋友一齊同你玩，去一個旅程，一個好開心回憶。我叫阿 Man 啦，咁我係一個好中意滑雪嘅人，咁我滑雪咗都有超過20年，咁我大多數都喺日本滑雪嘅。大約喺10年之前啦，10鬆啲年之前咧，我成立咗一個即係Facebook 嘅 channel 啦，叫日本滑雪好有型。咁我希望咧，即係用我經驗咧嚟到分享俾其他嗰啲朋友知道究竟咧滑雪有幾好玩啊！咁我嗰陣時一開始去滑雪，我就選擇咗日本喎。咁啊，第一次去日本自由行就去日本滑雪啦。咁變咗嗰陣時好難去揾到個資料嘅。咁啊，所以即係因為我一路滑雪，我都用一個日文網頁咧，就去睇啊。我又唔識日文嘅，但係我一路即係有經驗多咗，我就想即係透過一個即係 social media 去到分享我知道嘅經驗咯，同埋點樣去安排你行程啊。去到交通啊，咁啊跟住個滑雪場有適合啲乜嘢類型嘅人去玩啊，咁啊同埋即係住宿啊、食啊嗰方面都可以分享到俾人知道。因為好多時你未去過嗰個地方，你都好想去到即係話俾人知，好多人會問你究竟滑雪咩好玩啊？邊個適唔適合你？咁我就去即分享俾你知。第一次真正接觸雪咧，就真係嗰陣時啱啱讀書啊。咁就幾個朋友就話我哋都成日去夏天旅行啦，咁啊未試過冬天旅行，咁未試過玩過雪喎，咁不如去試下去一個旅行，就即係跟住旅行到冬天去啦，又去玩雪啦。咁嗰陣時我都未玩 snowboard，我都未玩 snowboard，我都係玩 ski 嘅。咁但係玩完一次之後咧，就上咗癮啊！原來咧個感覺，哇喺個雪上面飄下飄下嘅感覺咧，原來咁得意嘅，你未試過呢個感覺，所以就即係可以咁講做得到啦，真係咁啊！所以就想再玩落，想再嘗試啊！其實初頭我點解會玩 snowboard 咧？其實即係我跟咗個啲滑雪團，咁其實咧嗰陣時都唔知咩叫 snowboard 嘅，淨係識滑雪就係兩隻腳就係 ski 咁樣嘅。咁後尾就見到個團友啦，嗰就係我師傅啦嗰個，即係個團友。佢玩拎住塊 snowboard 出嚟，好型喎咁樣。我見到哇咁型，我就即係想去玩 snowboard 啦咁樣。變咗我就跟嗰個團友就學 snowboard 咯，即係就咁好彩啦，就即係嗰一日咧就學識咗啦。咁啊即係哇原來 snowboard 係咁樣好好玩，咁啊跟住就想繼續再玩落去。個感覺就係即係哇原來嗰個刺激感係好唔同，好特別。如果即係我平時即係喺香港，譬如香港啦，即係夏天冇得滑雪咁，我點去止痕咧？或可能玩水啦，或者去即係室內場玩啦，係啦，即係如果類似咁嘅運動咧，譬如講有好多室內嘅滑雪場啦，咁你可以而家國內都有好幾個室內滑雪場，即係如果你止痕嘅，就真係可以去嗰啲地方玩。其實點解我會即係出嚟講我做教練咧咁樣？即係其實即係玩咗好多年之後，都有朋友話想同我一齊去玩，咁就都會教佢啦。但係即係教咗一次兩次之後，覺得我個方法係咪一個正確嘅方法去教人哋咧？咁樣即係一個教練，即係個角色係點樣要係點樣做嘅？咁我就想去即係有一個即係考教練資格，一個 professional 啲，即係比較專業性。就去到學識點樣做教練去教人。咁我真係考咗個 instructor 牌之後，就發覺即係其實你以前去到教人，同埋而家你係一個真係一個教練嘅身份去教人咧，係完全兩回事嚟。你學咗個教練，佢個 step 呢個 step 咁去教人，同埋咧佢好多其他你要兼顧嘢，譬如你點樣去到引導嗰個學生去繼續去前進一步啦，去鼓勵佢啦，甚至乎個 class management。點樣去控制你成個 class 啦，同埋或者你係要點樣去到令到個學生嘅安全咁樣學習。其實呢啲睇翻你學咗嘅 instructor 嗰陣時，佢會教你。其實我認識嘅即係個牌子咧，其實我嗰個牌就係加拿大嘅牌嚟嘅。咁即係好耐之前咧，佢就冇喺亞洲嗰度咧就開一啲嘅 instructor course 就俾你考試。咁後尾我知道佢喺亞洲開咗之後咧，咁我就可以喺譬如亞洲喺韓國啦、日本考。咁我就去日本考，因為始終我自己本身即係唔可以放假放假，我自己有正職做嘅，咁就變咗我知道可以亞洲考喎，咁仲要係3日就已經可以上完嗰個 course 考埋，咁所以呢個咁短嘅時間，
咁我就即係會想去嘗試做呢樣嘢，因為唔使花我太多時間。我而家係初學滑雪啦，咁我跟緊超人咧，其實就滑咗1-2堂左右啦。咁點解我會揀佢咧？其實佢係好有耐性啊，同埋初學者嚟講，我係要俾人哋知道嗰個動作啦，咁同埋我係有啲咩姿勢我要特別注意啦，咁佢會好細心同埋好細節咁樣逐個同我去講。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對於我嚟講，由冇信心變成有信心，再繼續學落去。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都令到我對呢個運動咧增加咗好多唔同嘅興趣咁樣嘅。其實每一個教練都有佢自己嘅 style，即係好多人問我不如呢個教練好點解教練好唔好？其實冇話個教練好唔好，其實每個教練都基本上係用翻同一套嘅方式教，只不過佢嗰個表達係點樣去表達話翻俾嗰個學生知道，你個 style 係點樣。即係我有個 style 就係希望令到個學生好開心咁樣上堂都由佢本身有一啲 expectation，佢攞到啲嘢走，令到佢下一次翻嚟，我今日咧學識咗好多嘢啦，玩完咗我好開心，即係呢個就係我最中意的，同埋去到點樣去提升佢嘅興趣啦，令到佢有個信心翻嚟啦。因為始終你學生如果識嘅就唔需要揾教練，佢唔識佢先至揾教練，所以你投入佢喺嗰個角色就係我投入佢個唔識嘅人上邊，佢想知道啲乜嘢。而點樣令到佢 overcome 呢個樽頸位，即係呢個係我會去到個教學方式咯。就最中意就係睇到佢有個地方，睇到有咩地方有少少爭啲喎咁樣，咁我就令可能咧全部有10個 step， 可能呢個 step 之後咧我分開咧就再斬開點，譬如咧第5個 step 去到第6個 step， 我就5.1、5.2、5.3，咁一路咧俾佢逐啲加上去，令到咧成個 step 可以做晒為止。我喺佢身上學嘅咧，最緊要佢第一樣嘢就係最緊要唔好整親，呢一樣嘢我係好重視嘅，因為咧其實如果唔識滑咧，整親嘅機率係好大。佢係一切以你嘅健康唔好受傷為主，咁呢一個出發點已經係好好啦。另一樣嘢嘅咧就係最緊要學到少少花式點樣型，咁呢個我亦都覺得好開心嘅一樣嘢。佢好知我哋啲學生諗緊啲乜嘢同埋想要啲乜嘢。我諗一個滑雪新手嚟講咧，如果我俾嘅意見咧，就係你要投入個運動，你要好有興趣，希望咧就係課分開心，唔好一開始嗰陣時諗到我要幾多日要學識啲乜嘢，唔好俾呢啲框架去到框住自己。我想今日上堂，我希望可以令到自己好開心，認識咗個運動。好啦，到第二日啦，我就再點去再進步自己。如果諗住我一堂要學識好多嘢嘅，其實個教練一定想教，但係點解嗰一個教練嗰陣時可能俾唔到啲咁多嘢嘅咧？個教練都會知道，如果我好揀，好似填鴨式咁質俾你嘅話咧，你去唔到下一步，反而令到你仲個學習個進度仲慢咗，咁變咗可能一個 step 第一個 step 第一個 step 咁俾你。可能個學生嘅 expectation 初頭唔緊，但係可能佢上完堂之後覺得原來咧有啲難處嘅喎，咁啊變咗佢就知道，原來我上完堂之後咧都學到慢啲，會開心離開。教人最大嘅挑戰係點樣去到衝破嗰個樽頸，因為每一個人嗰佢可能本身嗰個體力啊，或者佢本身嗰個運動嘅能力又有唔同，咁你就要喺上堂刻睇到佢究竟有邊啲地方會令到佢做下一個動作咧係有啲難處，可能佢好輕微嘅小動作會令到佢係行到下一步，咁你就會用一啲方式嚟 exercise， 令到佢話俾佢知，你咁樣做之後咧，就會幫助到你啲乜嘢，而令到你可以再行前一步。呢啲就係一個教練就要做嘅嘢。因為咧，我同佢咧識咗咧都15年左右，即係識咗一個好耐嘅朋友。由以前佢成日講起滑雪嘅嘢，到我升起心肝，終於走去跟佢學啦咁樣，咁就感受到佢對滑雪嘅嗰個熱誠啦咁。同埋最緊要就係佢係好想，即係佢好想將呢個運動去 inspire 身邊嘅朋友，感染晒我哋去認識呢一個運動。咁所以我覺得佢個人係對於呢個運動好有熱心、好有衝勁嘅一個人。所以我就選擇跟上佢咯，學啦。即係我一個咩風格嘅教練咧？即係我哋個專業，就叫 positive to try，positive to try，一個鼓勵性嘅。首先會講一啲唔會講負面嘅，一定講正面嘅。
首先正面就鼓勵咗個學生先，跟住叫佢嘗試啲乜嘢，令到咧嘗試咧之後可以咧行前多一步。即係我會一個好開心嘅形式啊！咁希望咧佢可以咧，佢都係想去嘗試下呢個運動。咁啊，希望咧佢咧落完堂之後好開心啊，同自己啲朋友講啊，原來滑雪係好好玩㗎喎咁啊！即係如果佢講得出呢句，嗰個教練就已經係成功。2至3次啊！最嗰件事啊，我諗都係入林冚咗棵樹咯。裝備就緊要。最想去邊度滑雪啊？最想都係去一啲要爬上雪山嘅地方滑雪。雪糕。飲咖啡。野澤溫泉。更多人中意滑雪啦。我係咪一啲中意用腳嘅運動咧？我諗我係中意一啲好體能嘅運動。可能我自己本身個人嘅體能比較好，即係我就唔停得，我即個人唔停得，即係變咗我中意一啲可以用一啲自己將自己嘅個體力消耗咗嘅運動，譬如跑步、行山。即係我行山唔係話行幾 K 咁短，幾公里咁短。我行咧我就最少係10零20公里。我覺得呢啲先至夠皮啊，所以叫做滑雪一樣嘅。滑雪你係一個好體能化嘅運動嚟，你就係成身都要運動，即係一樣。譬如我打羽毛球咧，人哋好體力化，一打2個鐘。即係我比較中意去到出汗，即係可能你譬如做嘢比較可能有壓力大啦，但係你想去舒緩自己嘅壓力嘅話，我就透過呢一個運動而將自己咧忘記晒之前所做嘅嘢，咁啊比較舒服一啲。譬如你話去到越野跑咁樣，越野跑我參加親咧都係一啲超過50公里嘅，最坐底都50公里㗎啦咁樣，即係可能先至覺得夠喉。其實我有冇咩目標就係我想去嘗試多啲唔同嘅嘢，譬如頭先我講過啊，我未試過去富士山，我想去試一次。我以前冇玩過越野賽。咁而家我想去挑戰下，咁我不嬲話開50公里，我想嘗試下，如果一個 double 玩個100公里得唔得咧？可唔可以完成得到咧？咁樣即係佢始終係一個倍數上啊嘛，咁我都係想去嘗試下嘅。咁啊，甚至乎會唔會譬如馬拉松啦，我平時跑開半馬嘅，咁我都會嘗試咧，但可唔可以自己咧完成到成段咧42.195公里嘅賽事？即係想去嘗試下多啲。因為始終你一路隨着年紀越嚟越大嘅，咁你知個體能會一路下降，想去嘗試多啲唔同嘅嘢咯，即係可以希望我 achieve 到某啲嘢解鎖咧，叫成就解鎖。嗱，我用咁多體能咧，點樣 keep 住個狀態嘅？基本上我飲食嗰方面咧，即係我自己我就唔會話食得好肥膩啊，我就比較清淡啲嘅食。我平時飲食咧，咁我都係睇個餐牌第一樣嘢，見到好多汁嗰啲咧，我就冇乜興趣嘅。太多汁好似食汁咁樣，就唔係食飯。咁蒸嘅嘢咧，我見到咧我就會首先選擇先，譬如有蒸魚啊，譬如蒸雞啊、蒸排骨呢啲咧，唔使點炒咧，我就通常都會選擇先。咁啊，另外飲嘢啦，飲嘢就如果即係飲凍飲嘅，通常都會即係少冰或者甚至乎走甜。有啲要落奶，我就唔係好好自己本身，即係所以我中意比較飲檸茶多啲。咁啊，都唔會落即係盡量都係戒晒啲甜嘢先。我又唔係好中意好甜，自己本身我唔係好中意食好甜嘅嘢。整體嚟講，對於個人健康就多啲啦。即係始終你唔想即係食得太多糖分，即係對個身體唔係咁好。即係油膩嘢又係啦，食得太多汁嘅，即係始終都係比較肥啲。我自己又唔係好中意。你會同朋友食飯咧，即係試過一好比較得意嘅經驗咧，就係譬如食燒味飯咁咧，我食燒味飯第一樣嘢我就唔會落汁嘅，
我就同佢講第一走食，第一我好中意食叉燒，咁啊食叉燒一定咧就係瘦叉咁樣，跟住咧我啲朋友見聽到就話瘦叉邊好食啊咁樣，跟住要少肥先好食，我話唔係啊，有肥膏好食啊，我就有咧我就咬晒佢唔食。咁啊啲 friend 見到咧就哇點解咬晒都唔食？佢話哎呀啲肥膏食咗你塞咗血管啊！我話咁我就唔食咯。即係呢係我即係不嬲以嚟嘅習慣嚟。由細到大咧，啲肥膩我唔係好好。大家嚟自 touch wood 咧，我就未受過傷，即係坦白講，即係我自己都比較玩得安全。即係我自己我會知道我有警覺性好高。咁去到某啲地方，我會停，會唔去咯。即係可能有啲雪地，我睇唔通，我就唔會去。咁或者甚至乎，如果有好大班人喺度玩緊，有好多人會中意喺裏邊穿插嘅，我係唔會嘅。我見到人玩緊，我係會離開佢。我甚至乎每一個 turn 之間，我會去聽下，我會望一望啲馬眼位，因為我哋玩 snowboard 單邊，我會望一望啲馬眼位，究竟有冇人喺我身邊嚟緊？因為我哋玩 ski，即係我哋玩 snowboard 咧嘅 ski 嘅速度係比 snowboard 快，有陣時即係驚有陣時睇唔到佢咧，就大家一齊相撞。所以我每一個 turn 嗰時，我都會留意身邊會唔會人。咁啊，譬如我自己 style，我就中意去入樹林玩嘅。咁啊，入樹林玩嗰時，即係你重要啲就係要第一啦，你要話俾你啲身邊嘅朋友知你去邊度玩先啦，係咪先？咁另外一樣嘢即係你落晒所有嘅保護裝置，同埋即係你要預知你個地方就係邊度危險，你就唔好行埋去咯。即係呢樣嘢好緊要。第一樣嘢咧就係你如果你當你新手先，新手如果你話滑雪想防止受傷，第一樣嘢做啲咩咧？我覺得一定要有個教練。有個教練唔代表你唔會受傷，但係個教練咧就會話俾你知究竟一個乜嘢嘅雪道上面學習，同埋點樣去到話俾你知喺邊一個地方去到練習，同埋邊度停、邊度等個教練，佢一定會講嘅。咁呢樣嘢，就算你有教練喺度都好，你都可能自己失手就受傷，但係相應嚟講，嗰個受傷機會係會減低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個人嘅保護啦。咁譬如say頭盔啊。護腕啊，咁你護踭啊，同埋咧我哋所俗稱嘅 pad 褲，即係護臀褲咧，玩 snowboard 就一定需要嘅新手，因為始終我哋玩 snowboard 咧，因為兩隻腳都係扣住一塊snowboard 上邊，咁可能你會凳坐低，咁坐低嗰時會即係可能坐得咪傷到個尾龍骨，所以我哋會有一啲叫 pad 褲嘢，佢有啲軟墊喺度。咁如果真係會意外地即係你坐低咗喺度，起碼都會即係減輕嗰個受傷嘅機會。我就約莫4-5年前咁啊認識阿 Man 嘅，咁喺度認識咧就都係上網 YouTuber 咁樣，咁啊睇到呢個人有教開滑雪喎，咁啊自己又啱啱嗰期又開始學緊滑雪，咁就多咗睇佢啲片，咁睇咗佢啲片就覺得佢講嘅嘢都比較踏實少少。我點樣識阿 Man 啊？係因為我個朋友喺 YouTube 識咗佢，咁我上年喺夜就滑雪。咁佢就話見到有個朋友，咁就喺嗰度撞到面，咁啊大家一齊滑雪啦。咁啊佢又教下我哋點樣啊咁嗰啲。咁啊夜晚又出嚟食飯啊 gather 咁啊大家熟咗啊咁樣。即係可能我自己出邊咧就曾經都揾過啲教練去學滑雪嘅。咁但係可能因為喺我啲雪場咧就少啲廣東話教練，咁啊多數都係可能英文啊或者講國語或者台灣咁樣，咁喺出邊學過3個啦，咁基本係學識咗嘅，但係去到一個 S turn 個位咧就停咗喺度啦，即係冇進步，亦都可能某啲技巧上就去唔到，咁啊識咗佢之後，咁啊做朋友啦咁樣，咁啊阿 Man 就有一年過咗，咁啊喺日本，咁啊叫咗佢教滑雪啦，咁樣可能大家都係廣東話。容易啲溝通同埋某啲語言上咧，可能一棘一下，咁佢就教咗某啲動作，咁就即刻識 S turn，咁嗰下好開心，係啦，就係有可能就係有呢個分別咯，係。咁同埋阿 Man 都係一個好好嘅教練嚟嘅，同埋比較細心啲，唔會 hea 教咯。都好肯教人嘅，好肯分享佢識嗰啲嘢俾人。咁對於我哋啲雪齡唔夠嘅，咁佢都學到好多嘢。即係你話 beginner 嚟講，你話我 beginner 啲咩叫為之識滑雪咧？我哋可以一個好順嘅 S turn 落到山，
咁我就覺得即係對於 beginner 嚟講已經叫滑得好。譬如你話，如果個即係再有啲經驗嘅，再高階啲嘅，咁佢點樣可以滑行嗰陣時有個速度，而令到你可以好好實淨咁樣去到做一啲即係 turning 啊，而唔會去到會甩啊、跣胎啊，就所謂跣胎。咁就我嘅又係另一個 stage，即係會好多唔同嘅玩嘅。譬如你話我有啲人有啲滑雪人中意玩拍嘅，或者玩平花嘅，咁佢做到一啲唔同嘅動作，或者高難度一啲嘅，譬如喺個跳台跳啊，或者你要轉一啲轉體啊、360啊咁樣，咁就變咗一啲又係一啲唔同嘅方式，入邊個層次又唔同啦。即係我做教練嘅理念，其實我最想就係點咧？就最想係叫做督人去玩，讀多啲一啲未有滑雪嘅經驗嘅人嚟一齊玩下啦咁樣。即係希望令到佢感受到，滑雪係一啲乜嘢類型嘅運動，有幾好玩啊！即係其實呢個係我最主要嘅目的啦。可以話俾你知，你過嚟玩滑雪啦，試下啦，好好玩㗎。